一個非常之殘酷嘅真相咧，我想話俾你聽咧，就係老闆從來唔會睇你有幾勤力嘅。點解啲人成日會覺得自己好勤力，受到老闆賞識咧？就係因為自己欠缺咗嗰份思考力，因為自己咧冇咗嗰個思考力啦，變咗有好多嘢咧未必做得到。唯一可以做點樣，咪出賣自己嗰個時間咯，咪不停日做夜做，諗住咁樣勤力咧，老闆會賞識。其實呢個只不過係一個自己嘅主觀願望。永遠都要記住啊！公司請你嚟係解決問題，老闆請你嚟係幫佢解決問題。咁所以咧，一定咧要由幫佢解決問題嗰度開始要去諗起啦。咁今日咧我就會教你咧有3個方法啦。咁咧就點樣可以令到你去幫老闆去解決問題啦，同埋做嘅嘢有價值。更重要最後一點唔好行開啦，我就教你一個包裝嘅3部曲。點樣可以令到啲好平平無奇嘅一啲事情能夠演繹到，哇！你對公司地位好重要，你作出一啲重大貢獻，不妨可以話俾你聽，你身邊嗰啲人唔係點樣做嘢，但係又受到公司賞識，全部都係用呢一招㗎。咁所